年份尾數6嘅人咧，喺呢個月份裏邊事業咧就比較頻頻遇阻啦，即係好多瑣碎嘅問題咧接踵而嚟嘅，有多亂子啦，即係好似公司啊，可能係會無啦啦就唔知點樣爆鑊啊，即係或者叫做有嘢要執手尾咁樣嘅，咁會令到你動彈不得。你想要自由嘅話咧，就可能你好多細小嘅嘢你要完成晒佢，好似逐一擊破咁先得嘅。咁同埋咧就係你會萌生咧就係轉工，萌生轉工嘅念頭咋，即係呢個只不過係一個短暫嘅度過期，即係你捱過咗佢咧，咁可能咧你呢個念頭咧就打消咗啦。咁你本身咧就都擁有一個較好嘅組織能力啦，即係同埋領導才華啦，咁所以咧就喺呢個困境裏邊就會幫你揾到個突破位嘅。要用耐性去解決問題。咁呢個月份咧亦都係累積經驗嘅好時期啦。錢財方面咧就喺呢個月份裏邊陷入一個低迷啦，資金就周轉不靈嘅，咁所以咧就適宜係避開一啲叫高風險投資同埋大額消費咁就得噶啦，唔好去同人哋做擔保啦，唔好借錢俾人啦，咁其實就係咁簡單啫。健康方面咧就係喺呢個身心能量咧就比較係低點嚟嘅，特別容易係會發炎啦、頭痛啦，咁所以我都會建議又係按下摩、刮痧同埋拔罐咧都可以去做下嘅。亦都建議喺呢個月份裏邊咧，咁可能係做瑜伽、冥想啊、太極啊，即係一啲比較柔啲嘅，即係唔好太過急進嗰啲咩打拳嗰啲唔係咁適合。感情方面就係喺呢個月份裏邊同伴侶咧就缺乏熱情，係可能你會好想獨處，即係唔係好想你另一半煩你嘅，即係你都唔介意嘅話，可以俾你嘅另一半去知一知究竟你心裏邊有啲咩煩惱，可能你嘅另一半可能俾多啲好好建議你咧。咁至於單身嘅人咧，就可能你唔好咁懶啦，咁所以咧多啲去約人出去，即係自己主動少少，咁你先會有啲着落咯。不過呢個月份普遍桃花運都係麻麻地嘅。